家好啊！今日要為大家介紹嘅呢係世中村美食文化街。佢除咗有各式各樣嘅韓國美食之外呢，價錢都係相當合理嘅，連宮廷御膳硫磺鴨都有喎。係啊，係生活喺含有硫磺成分水源嘅鴨仔啊！其他鳥類呢，食咗硫磺呢都會中毒死亡，但係單鴨仔就唔會啦。所以韓國人認為呢，食硫磺鴨呢可以排毒補身咁講。佢背後呢仲有一個跟宮廷鬥爭有關嘅故事喎。韓劇《大長今》裏面呢就有詳細嘅描述啦。因為原先呢條街呢唔係為咗外地遊客而設嘅喎，佢係本地人下班之後聚腳飲酒食飯嘅地方，之後呢先漸漸形成旅遊點嘅。所以從前呢，其實附近嘅通人市場呢先比較出名嘅喎。不如我哋先去睇睇通人市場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通人市場。佢行入去呢係好多食肆啦，仲有一啲活動，你可以換佢嘅古錢幣嚟到買嘢啊，好多小食啊，地道嘅小食咁樣。呢一個呢就係2009年嘅街景，而之後呢已經變成咁樣噶啦。嗰個入口呢係多咗一個頂蓋啊，頂蓋應該係避雨啊、避雪啊咁樣啦。好啦，其次呢，喺呢個中路區嘅範圍呢，仲有一間比較出名嘅餐館叫做土族村參雞湯，係喺呢一度。呢度就係土族雞村參湯嘅範圍。我要揾一下先下，喺呢度走上去。大家睇住呢個公仔係向南嘅方向，喺大馬路嘅向南方向嘅右邊呢條街嗰度。咁點解叫土族村呢？我哋睇下，我哋睇呢度呢寫住土族村喎，所以呢呢個地方呢就係叫土族村。你哋行過嚟嘅時候呢，可以認住呢個字啦。認住呢座大廈有呢個字嘅呢，隔離條橫街呢，就係嗰個土族村參雞湯啦。呢度呢個呢就認真架勢喎，你睇佢個建築啊，好傳統咁樣嘅建築，又有一個小姐企喺門口喎，招呼客人喎。而嗰度就寫住土族村參雞湯。呢度呢個牌呢就寫住烤雞喎。呢度就係話，如果你係打包嘅呢，就唔好排隊啦，直接去櫃面嗰度 order。仲有一啲獎狀啊、模範餐廳咁講喎。
我哋睇下另一邊下，呢邊係賣咖啡嘅喎，呢間 Coffee and Beer 啤酒，仲兼夾賣埋水果啊，其他飲品果汁啊，礦泉水啊。隔離呢一間呢，都係咖啡同茶喎。睇下2009年，2009年嘅時候呢，呢間只係一間士多嚟嘅啫喎。你睇士多擺滿晒啲飲品，隔離呢間呢都係仲係一直都係賣咖啡。呢幅畫幾靚喎！到2015年嘅時候呢，先至換咗賣咖啡嘅呢一間。好，睇下上邊，一場嚟到呢，就冇理由就咁食完就返去嘅，梗係周圍行下㗎嘛。呢間係賣巧克力喎，朱古力喺裏面飲都得㗎喎。喺門口有架呢個 scooter 咁樣掉喺度嘅。chocolate 唔見咗個 E 字。啲錢呢？之前似乎呢係私人住宅嚟嘅啫喎，之前似乎係2009年嘅時候，跟住2015年先至賣咗俾人賣朱古力。呢度有個收費停車場喎，而家都仲係收費停車場。呢度寫1個鐘頭免費喎，頭1個鐘頭免費喎，應該係咁好嘅嚇。出邊有間正宗中國料理喎，不過一場嚟到，梗係食土族川參雞湯嘅，啲中國料理留返畀啲韓國人啊、日本人食啦，正統極都唔夠喺香港咁正統嘅啩。好多嘢喺當地、外國當地話係正統呢，其實都係改咗適合當地口味嘅正統嘅。喺2樓嚟呢度上去，
除咗呢兩個地方咧，仲有一個地方咧，相信咧唔講你就真係唔知啊！喺呢度講明係世中村啊嘛，咁喺呢條路嘅呢個交界位咧，有一個石碑喎，原來認住呢條路先啊，呢度向北有間叫德國眼鏡城嘅眼鏡鋪，向南呢度係呢度咧，講話係蕎麥喎，你睇蕎麥做嘅麵啊，咁咧嗰個石碑咧就喺呢個眼鏡鋪前邊嘅咧，就係呢一個。呢個我哋依家睇到嘅背面啦，睇唔到前邊。佢咧上邊咧係由韓文寫住咧紀念世宗大王。呢家呢度咧就係個石碑嘅正面啦。原來世宗大王咧就喺呢度出世嘅喎，或者我仲未介紹邊個係世宗嗬？世宗咧就係朝鮮嘅一個好出名嘅皇帝嚟嘅，而現代嘅韓文呢，就係由佢下令發明嘅喎，巴唔巴閉啊？響佢嘅時代呢，朝鮮都係好繁榮昌盛嘅，文學啊、科學啊，除咗你喺某啲地方見到佢嘅石像啊、銅像之外咧，就係呢個石碑啦。仲有一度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呢個大悟書店。大悟書店咧好近通人市場，應該就喺通人市場後面嗰條街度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下，點解呢間書店出名呢？係因為佢係出現喺一套韓劇裏面啊，所以而出名嘅。咁至於係邊套韓劇呢？不如你哋猜下，答案呢會喺下面會揾到嘅。揾下間書店喺邊先。要揾都唔係咁易啊，雖然我哋知道嗰個地點，要另一邊個方向，應該呢個方向嘅左手邊嚟嘅，應該。再我哋zoom近啲，係啦，可能揾到啦，已經喺呢度，呢度就係呢間書店啦。真係，就算佢唔係出現喺呢個韓劇，都好值得嚟到參觀一下。你睇。佢係一個好古老嘅建築嘅書店嚟喎，大家不妨嘗試一下眯埋眼，想像一下自己穿越到古代，俾周圍都俾呢種咁嘅建築咧包圍住嘅感覺。呢個2009年呢度開咗門口啦。好多人喺書店前面喎，
2018年又閂咗門。大家如果有時間嘅，不妨過嚟睇一睇啊！好啦，依家到我哋嘅今日嘅主題，就係呢個世中村美食文化街啊！世中村美食文化街呢，就係如果你要嚟呢，就喺呢個景福宮嘅地鐵站，呢個景福宮地鐵站嘅2號出口。景福宮嗱，定呢個地圖啦，景福宮地鐵站嘅2號出口。2號出口呢，出嚟行上去就到啊！你見到呢個巴黎嘅長條麵包鋪嘛？呢度就係嗰個美食文化街嘅入口啦。